Hello，你好，我叫阿峰啊。咁我啱啱加入咗 Edit Studio 咧，就已經第3年啦。咁我係好中意 Edit Studio 啦。咁加入咗嚟之後咧，我可以學到更加多唔同可能關於 Edit Studio 嘅一啲單品啊，亦都認識到好多可能佢哋嘅爆款啊。咁我自己着咗上身之後，其實我自己都好中意。咁我用咗可能我自己着衫嘅風格啊，去介紹俾唔同嘅客人。咁特別可能 Edit Studio 裏邊咧係有一啲掛件啊，或者可能有啲牛仔褲嘅 keychain 啊等等嗰啲係相對係受歡迎啲。咁就係我就會用呢啲唔同，即係可能最近嘅一啲 Y2K 嘅風格啊，或者可能係一啲明星嘅效應啊，去介紹俾我嘅客人啦。一開始咧 Edit Studio 咧其實係咁樣嘅一個好簡單嘅 logo 啦，當地咧其實係一個好極簡嘅主義。咁但係最近呢幾年啦，咁可能迎合翻最近一個時代啊 Y2K 啦，咁就會自然會有好多 accessory 嘅 trend 啦，啲掛件啊。但係去到近2-3年咧，你會見到好多唔同嘅客人，可能特別係個袋上邊咧，你會見到好多唔同嘅掛件。For example 可能我哋公司都會有一個嘅，咁就係你會簡單見到啦。咁其實個袋睇落去黑色平平無煩啦，咁但係其實側邊加咗個掛件之後咧，其實係 upgrade 咗成個袋嘅 level 嘅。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嘅褲款啦，喺 Edit 其實都好出名啦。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先。咁其實近呢1-2年咧，其實我哋公司出到好多唔同 3D printing 咁樣。咁呢個係第二代嚟嘅。咁第一代嗰個就相對係冇咁 colourful 㗎。咁呢個就係會 colourful 少少。特別最近因為好多唔同嘅明星啦，亦都有着過，可能 BLACKPINK 嘅 Jennie 有着過之後咧，其實係好多人蜂擁而嚟去買我哋呢條褲，因為覺得係一個明星嘅效應啦，再加上其實有一個掛件嘅一啲類型，其實唔難駕馭嘅。其實着咗上身之後，其實都幾好睇。咁好似以前咁樣啦，我哋 Edit 都有出過一個咧，係專門俾你可能掛喺牛仔褲上邊嘅。可能一條好普通嘅牛仔褲就咁純黑色，可能個客着咗上去就覺得平平無奇啦。咁我哋將嗰個掛件咧就掛喺嗰條牛仔褲之後咧，個客人覺得有幾特別幾好睇喎，即係又係 upgrade 咗成個提升咗成個品味。咁跟住咧就會好多客人咁就一套一套咁樣戴咗。咁我哋嘅單價亦都 upgrade 咗啦。掛咗上去之後咧，其實升華咗成個袋，你可以試一試。咁唔單單淨係 Edit Studio 係會可能去到一個 accessory trend 啦，咁其實其他品牌其實都會個，即係可能 for example 係 Maison Margiela 啊，或者可能而家越嚟越紅嘅Balenciaga 其實都係會咁樣嘅。做一個新袋款，即係可能掛喺個袋展示埋一齊啦。咁但係其實咧係分開賣嘅。咁但係咁樣展示之後咧，係吸引到個客咧願意再投放呢一筆錢落去咧，重新買一個新嘅，或者可能單獨會買一個 accessory 啦，佢掛翻喺佢哋本身嗰個袋款嗰度。咁嚟緊 accessory trend 咧，我自己個人覺得咧，其實係會不斷發展落去嘅，即係可能會發展到更加唔同咧，即係可能 for example 我哋 Edit 啦，咁佢只會越嚟越出多唔同嘅 accessory trend 啦，去吸引翻我哋客人去買我哋嘅單品。咁而我自己咧就好中意係買一啲可能手鏈啊，即係 for example 依啲嘅。咁如果掛到喺個袋上面咧，其實我都會掛喺個袋上邊。咁喺accessory trend 出嚟之前咧，其實我自己係諗唔到會將依啲嘢咧係放落去，可能我自己平時日常生活中用嘅嘢，可能牛仔褲啊，或者可能喺一啲袋上邊嘅。咁係其實自從冒起咗之後咧，咁我自己留意多咗啦，又見到人哋咁樣擺之後咧，我又覺得幾好睇，跟住我就會可能係學佢哋一模一樣咁就掛落去，係啦。